Hello，你哋好。你哋好啊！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 channel 啦，麻煩大家 like and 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係啦，Silas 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 Silas，係 Kitty 嘅哥哥嚇。咁本身咧就學嘅係西方西醫啦嘅藥學同埋呢個航空醫學嘅啊。咁除咗呢個部分之外咧，我就對營養比較有興趣啦，所以花啲時間去做一啲有關營養嘅研究啊。咁同大家分享咁樣。Kitty 到你啦。非常好啊！我係 Kitty，我係一個崇尚自然療法，用咗自然療法幾十年嘅人啦。我係一個自然療法嘅用家。咁咧，我而家咧就同我哥哥做咗呢個 channel，希望咧帶俾大家咧更加多嘅營養嘅分享啦。係啦，我自己自身用緊嘅自然療法有啲乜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嘅，都會喺呢個頻道度同大家講嘅。係啦，好好。係。我哋咧就準備下一個即係嚟緊嘅題目噶咯噃。係啊，今日講咩啊 ，Silas？今日講嘅咧就係一種我哋上次講係咩啊？講牛肉係咪？肉類嘅嘢，即係畜牧業嘅嘢係啦。咁再前邊講蔬菜。咁呢次咧，我哋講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一種我哋時食、日日食嘅嘢，叫超加工食物啊。其實我好中意食超加工食物嘅，蝦片啊、薯條啊，咁大家都好中意食啊嚇，尤其是越香口嘅嘢咧，大部分都係超加工食物嚟嘅嚇。係啊，所以咧我要學識自然療法啊，同埋要用 supplement 去解毒咯，因為我中意食啊嘛。係啦，咁我哋咧今日講嘅咧就係主要講，超加工食物點解咁多？要食翻啲營養品啊，要食翻啲所謂自然療法嘅食物啊，然之後先會比較安全咧咁嚇。咁我哋嚟睇下嚇。呢個超加工食物啊，下邊有一行字，你有冇睇到啊？係下面嗰行字啊，係啊，營養師盤點食用超加工食物對身體嘅種種危害。再上面一行咧就話可能會致癌嘅喎。所以你除咗肥之外係致癌啊，其實咧大家咧首要咧就係即係好似我哋咁啲師奶仔咧，淨係識得諗啊，哇會唔會好肥啊？但好少講話會唔會致癌啊咁樣噶嘛，即係口頭禪啊，即係會唔會發炎啊、致癌啊咁嗰啲問題啊，好少人講嘅。又會唔會肥啊？或者喂有冇營養啊？咁即係兩樣嘢嘅啫，其他嘢就唔講噶啦。好唔好食啊？就係第三個人，好唔好食？係啊，好唔好味啊？邊隻好味啊？咁樣咯，通常都係。係啊，咁前兩個禮拜咧，我去 Costco 嗬，經過Costco 咧有一種叫米餅啊，呢種米餅係鹹蛋蟹味鹹蛋米餅嚇，咁攞嚟睇啊，咁旁邊有人話好食啊，咁好唔好？我哋會就問就好唔好味呢樣嘢嚇，好好食啊，咁買翻去之後咧就後悔嘅，點解買啲咁嘅嘢？通常都係嘅，我都會嘅。我去超市咧，其實咧我自細我好中意行超市嘅。我行到超市我就好開心啊！哇，真係琳琅滿目啊！尤其是我哋細個嘅時候咧，超市咧咁多嘢賣咧，多過啲士多好多噶嘛。咁啊，哇，真係想要乜都有喎，睇見就好開心啊！而家都一樣嘅，但係咧而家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嘅品種俾你揀啦。就算薯片咧，同一個牌子咧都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味道噶嘛。咁買咗翻嚟食完之後咧，就好後悔啦。嗱，其實食物咧就喺WHO 裏面咧就分為4大類嘅喎。我哋之前咧曾經提過嘅，係咪？咁一樣咧就係原型食物啦，即係肥啲啲嗰啲唔係，原來係個食物啊。咁就即係好似蔬菜啊、水果啊、正常嘅肉類啊咁。雖然咧我哋講到佢嘅營養少咗，但係都要食嘅嚇。係。咁第二類係乜嘢咧？第二樣係油咯，係咪啊？唔係，係烹調食物啊，記唔記得啊？烹調過嘅食物，即係話我哋煮嘅時候咧會加油啊、加鹽啊、加糖啊去煮嘅，好似我哋中菜咧，成日都炒菜啊，會加油、加鹽、加糖、加一啲嘅麵粉咁樣，哦，呢啲係常用嘅呢啲嘅調味劑，嚇。咁呢啲調味劑咧係好天然嘅。甚至係蜂蜜都係都係天然嘅嘢，咁加落去，然之後我哋煮嚟食咧，係一個正常生活嘅一部分。咁第三類咧？
第3類咪加工食品咯。咁加工食品咧就好似麵包啦、罐頭罐頭啦、啦、芝士啊，係啦，即係佢稍為有加工過嘅，經過工廠製造出嚟嘅嘢嚇。咁呢啲嘅部分咧，我哋稱為加工食物。咁加工食物咧，其實對健康都有少少影響嘅嚇。咁以後再講啦。咁今日講嘅就係主題啦。同我一樣，我最中意嘅嗱，飲可樂超加工食品，見到嗰樽黑色嗰樽飲品，你就特別開心㗎，係咪啊？係個我哋係偷飲㗎嘛，不停咁樣，係啊。咁去偷人哋嗰支飲啊。係啦。咁咧呢度咧就係講嗰4類分類嘅表格嚟嘅。咁我哋啱啱咧就已經提過㗎咯喎。咁所以咧就冇錯啊，唔需要咧特別再講太多嘅嘢，大概係提下就好啦嚇。即係話係啦。好似雞蛋啊、牛肉啊、蔬菜啊、豆類啊，呢啲都係原型食物，都係所謂第一類食物啦。咁即係我哋喺街市咧，如果係街市裏邊唔係買啲所謂加工食物或者煮好嘅食物咧，基本上都係原型食物嚇。咁第2類咧就係煮過嘅食物啦。咁而家好多喺路邊已經煮好嘅嘢㗎咯喎，即係你就算去到街市裏邊，你都發覺，有啲已經係煮好嘅食物喺度㗎啦嚇。咁即係而家好方便嘅嚇。但係嗰種唔叫做預製菜嚇，嗰啲叫佢當日煮好咗就當日賣嘅。咁預製菜係另外一回事嚇。咁第3類咧就所謂加工食物啦嚇。咁加工食物好似果醬啊、芝士啊、罐頭啊、或者係啲煙肉啊嗰類嘅嘢，都算係加工食物啦嚇。乳酪算唔算係加工食物咧？算。葡萄酒啊、啤酒啊都係，都係加工食物嚟嘅。即係總之佢唔係原身嗰個樣嘅，都係叫加工食物啦。係啦，佢變咗樣嘅嚇。咁變咗個樣咧，就會覺得同之前唔太一樣，唔係咁一樣嘅喎咁。唔係整咗容，整咗容。整咗容變靚仔咗。係啦。咁超加工食物咧就變咗，哇！呢個就加咗好多嘅其他嘅嘢嘅嚇，好似調味劑啊、呢個香料啊、色素啊各種嘅樣，哇！將佢原來個樣咧已經係變到你唔識佢係邊個嚟㗎啦嚇。係啦，呢個就係前見再前見。嗱，前面嗰個叫化妝，呢個叫整形。係整到你唔識佢咁樣，哇！呢個好叻啊！但係咧又好味又好睇嚇。咁呢個就係超加工食物啦嚇。係，即係好似薯片咁，你原來發覺佢唔似薯仔個樣嘅喎，係咪啊？蝦片唔似隻蝦嘅喎，咁所以你冇蝦㗎。係啊，呢啲就叫超加工食物，即係老婆餅冇老婆一樣咯。係盲公餅冇盲公。係啊，煲仔飯冇阿仔。好，咁我哋下一章咯喎。係啦，下一章咧就特別講到呢個經過整形嘅食物啦嚇。係。咁整形食物咧喺西班牙曾經咧就做咗個研究。如果我哋成日都係食啲咁嘅整過型嘅食物之後咧，就會發覺喂早死。越食越早死，即係唔係唔食嘢早死，反而食得超加工食物多就係反而對身體有害咯。係啊，咁啱講過啊，黑色嗰樽咧啲碳酸飲品啊嚇，或者啲果汁飲料啊，咁其實嗰啲調色出嚟嘅嚇。你見到橙汁裏邊冇橙啊，蘋果汁裏邊冇蘋果，咁嗰啲咧你就小心啦嚇，就係顏色。咁味道都味道就好似橙汁嘅嗰種咩寶咧嚇，咁係。唔同色嘅寶啊，係咪啊？橙汁，但係唔同色嘅寶咯。係咯，咁嗰個咯，咁仲有啲就黑黑地咁，又話有糖，又話冇糖，咁我都唔知佢冇糖定有糖，好似冇糖嘅仲衰。冇啦，係啊，總之就橫掂都係死㗎啦，咁不如飲個 original 㗎啦。係啦，即係絲路佢就唔好飲啦，絲路佢等陣間講到咧，冇錯啦，佢話俾你零嘅就唔好啦，係仲差啊嗰啲。咁再嚟咧，加速死亡。啱講啦，薯片啊、餅乾啊、糖果啊、朱古力啊呢啲，哇！我最中意食嘅朱古力啊，尤其是係朱古力雪糕，哇！個脆皮最好食㗎，竟然係超加工食物嚟㗎。我細個最中意買嘅就係脆皮雪糕嚇，雪條啊嚇。係啦，
你啊最中意買脆皮雪條，但係我每次都嗌你買孖條，因為我可以同你分一半，你永遠都唔同我分。咁仲有咧有啲嘅冷凍食品喎，即係好似冷凍嘅 pizza 啦、微波餐盒啦嗰啲乜嘢。嗱呢個冷凍嘅 pizza 點解有問題咧？咁 pizza 平時食嘅點解叫做加工食物，冷凍嘅叫做超加工食物咧？嗱呢樣嘢咧，我好中意嘅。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好經常性買呢啲 pizza 咧，擺喺我冰箱。因為咧方便啊嘛。方便我即係唔得閒，但係又突然間翻屋企食飯嘅時候，我就攞出嚟好想食 pizza 咁就食。咁我喺度諗緊一樣嘢咧，就係會唔會係裏邊嘅食物，因為有肉啦、有菜啦。其實佢雪咗之後，會唔會釋放一啲嘅亞硝酸鹽出嚟咧？嗱，當然有啲嘅用啲所謂煙肉啊、醃製過嘅肉品啦，嗰個有亞硝酸鹽嚇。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防腐劑嘅，佢可以擺好耐啊嘛，係咪？佢冇錯，可以擺好耐㗎。你唔係喺披薩店即刻買即刻食啊嘛，咁你要擺喎，咁一擺可能擺個3個月、2個月。哇！咁點算啊？嗰裏邊一定有大量嘅防腐劑咯。係，都係嘅。好似速食麵咁，速食麵即係好似啲即食麵嚇。咁一淥就有得食，但係嗰個麵擺咗幾耐咧？嚇。係嘅係嘅。咁大家唔會自己走去整個麵㗎嘛。係啊，我唔會話我自己做麵條，然之後去咩算啦。咁你嗰個麵水一淥落去3分鐘就熟。呢個麵肯定有問題啦，係，梗係有防腐劑啦，尤其是佢嘅油啊，會溢咗噶嘛，會變味噶嘛，佢唔會變味，即係話嗰個加咗幾多嘢落去咧，咁就不得而知啦。咁又有加工肉製品喎，好似熱狗啊、香腸啊、漢堡肉餅啊，嗱我哋中國人嘅臘腸啊、臘肉啊、臘鴨啊咁，即係臘來臘去嗰啲啦，即係12月開就掛起嚟嗰啲啊。係。呢啲咧就有大量嘅亞硝酸啊，其實會致癌嘅。係。仲有一樣嘢最致癌嘅係乜嘢啊？鹹魚啊！哦，鹹魚係啊，係好多人食完之後咧，即係我哋細個嘅時候，有好多人食鹹魚咧，就造成咗鼻咽癌。同埋咁我想問下喎，咁燒味算唔算啊？燒味其實會致癌，但係嗰個狀況就唔係亞硝酸鹽嘅問題，係因為碳化物燒過，佢燒過之後嗰個碳燒得唔即係會有啲嘅揮發物體出嚟，會導致咗致癌。係，雖然就唔一樣嘅，燒肉同呢個臘肉係唔同嘅。係，即係唔好燒咁燶就得。咁另外咧，係另外就係早餐嘅穀物啦，我哋中意食嘅cornflake啦，即係嗰啲粟米片啊之類嘅。嗱係嘛？麥片啊、粟米片啊，尤其是咧顏色越多嗰隻咧就越危險。好多同埋嗰啲能量棒係咪都屬於係啊？能量棒都係屬於超加工食物嚟嘅，佢係朱古力啊嗰啲去包裹噶嘛，所以朱古力棒嗰類咪類似能量棒咯。咁加上好多裏邊好多嘅堅果類嘅嘢啊、麥片啊，都係熟咗噶嘛。咁佢一定要加另一樣嘢叫做防腐劑咯。係啦。仲有咁另外咧，就仲有一啲我好中意食嘅嘢。哇！就係我好中意食乳酪啦、雪糕啦、奶昔啊，呢啲全部都係我中意食嘅嘢嚟嘅。以前咧，我喺 M 嗰間嘢裏邊咧，我好中意飲奶昔嘅喎。係啊！嗰個又大杯又平，跟住咧就食個又好味，食個3層嘅漢堡包嚇。哇！真係一人生樂事啊！嗰陣時覺得係哇！幾識享受啊！真係嗰陣中學又食係咯，所以見到係，所以咧仲有一啲嘅，即係所有嘢咧，你真係其實沙黎索同你做呢個節目咧，你係叫我唔好食嘢噶啦。即係用咖啡嘅伴侶啦，同埋嗰啲
叫湯包啊、醬包啊嗰啲咧，嗱你一包包嘅醬咧而家好興噶嘛，預製咗嘅醬，你翻嚟買啲肉就咁倒咗啲醬落去撈勻嘅，哦搞掂咁樣，即係最早煮熱咧咗撈勻。就係嗰個咩雞精嚇，咩蘭氏啊嗰個我唔記得咗啦嚇，嗰個雞精抌落個湯度就變成雞湯啊嘛，硬塊咁嘅。係變雞湯。係啊，即係其實咧呢一啲咁嘅味道咧，即係等於好似台灣最興嘅粒粒奶茶咧，裡面其實係冇奶茶成分啦，冇奶嘅成分啦，所有嘢都係溝出嚟嘅。係啊，即係好似喺個調色盤咁喺度調完之後，哦出嚟個顏色係咁嘅咁，跟住咧加啲冰塊，加啲一粒粒嘅嘢落去，咁就叫做咩奶茶啊咁。係，其實佢呢啲係藝術品嚟嘅，唔食得㗎。嗯哼。嗱，啱啱講嘅又係啦，再細算呢幾樣嘢，呢個有差唔多有9樣嗬，8樣嘢。咁8樣裏邊咧，包括咗果汁啊、碳酸飲品啊、零食啊，即係嗰啲爽口嘅糖果嗰類啊，更加細路仔最中意睇到嗰啲顏色咧，五顏六色嘅，大家都中意食嗰啲咁嘅嘢嘅。係啊，咁係啊，其實嗰啲係最冇益嘅嘢嚟嘅。係啦，咁啊即食品啦，或者係一啲嘅冷凍食品啦，咁呢啲咧嗱，尤其是最近成日出嚟嘅就係預製菜嘅。嗱，預製菜有兩個唔同嘅來源嘅，一個係正常嘅預製菜，咁預製菜佢既然係預製，一定加防腐劑嚇。另外一個來源咧就係唔知佢嘅肉同埋蔬菜係點樣嚟嘅嚇，所以預製菜嘅使用盡量減少。係。因為有啲嘅假食物，有機會我哋再講假食物呢樣嘢。你講起呢一樣嘢咧，我又諗起喎，有好多人食素噶嘛，食齋啊。係嗱，食齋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嚟嘅，成日都講。係，因為點解咧？食齋咧，其實而家有好多咧叫素肉啊、素魚蛋啊，呢一啲咁嘅即係超加工食物，超加工食物嚟㗎，係咁都冇㗎，淨係食個味道。係啦，味道都係調出嚟嘅嚇。咁裏邊嘅成分咧，可能係麵筋啊，係啲豆類嘅嘢，但係有可能咧係一啲其他嘅物質喎。呢啲嘅物質係冇人知係咩嚟㗎，係冇人知係咩嚟嘅，係啊。所以其實對食齋嘅朋友嚟講咧，佢哋即係選擇呢一啲嘅食物咧，其實都反而對身體仲唔好啊。係啊。嗱，早餐穀物又係啦，有啲嘅所謂加咗糖嘅穀片啦，或者係啲粟米片啊嗰類咁嘅嘢啦，咁又係唔好嘅。咁呢個所謂啱啱講到食齋嘅，我諗起，其實佢哋可以食蛋白粉嘅嚇。蛋白粉，即係蛋白粉咧，我哋蛋白粉係從大豆嚟嘅嚇，從豌豆、從燕麥嚟嘅。咁呢啲嘅成分咧嘅蛋白質咧，係補充咗之後咧，對一啲嘅所謂素食主義者咧，佢嘅健康係有好大幫助。冇錯。所以咧補充選擇食物係好重要㗎，選擇食物咁緊要。你選對嘅，雖然你係食素或者有偏向某一種食法，咁但係咧你都唔會造成咗身體缺乏營養嘅。係啦。咁仲好啱啱講過啦，啲yogurt 啊、雪糕啊、加工乳製品啊，呢啲又係啦，係屬於超加工食物啦。咁仲有湯包啦、醬料啦、醬包啦，咁好似啲沙律醬包咁噃。喺台灣最中意嘅有啲各種唔同嘅沙律醬包，10蚊台幣一條咁樣嚇。咁嗰啲咧其實裏邊都係超加工食物嚟嘅。咁仲有咧，佢有長期保障嘅，即係話保質期好長嘅，2年先會壞嘅，你信唔信啊？嗱，但係即係好似罐頭咁樣咯，罐頭都會有呢啲情況噶嘛。係啊，嗱，喺好似德國啊，有一個博士啊，一個研究科學嘅博士，就買咗個蛋糕，就將佢鎖咗喺個玻璃櫃裏邊，擺咗20年之後，個蛋糕仍然係個蛋糕。我上次我都分享過一樣嘢，就係我買啲橙翻嚟，擺咗1個月，佢都仲係一個橙咯，佢冇發毛㗎。係咯，咁你就知道佢嗰個裏邊加咗幾多嘅防腐劑啊，幾多嘅嗰啲添加劑落去。咁尤其是咧，佢嗰啲係啊，但係佢表面係好靚咯。係啊，咁如果佢包裝好靚，佢設計好引人嘅，食落去越食越中意嘅，呢啲大部分都係超加工食物。係冇錯。
好，咁下一張咧，我哋睇到喎。我哋下一個禮拜再講啦。係喎，下一個 topic 先至睇下一張啦。係啦。我哋今日咧個節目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哋咧超加工食物咧，只係好簡約咁樣同大家介紹咗有啲乜嘢，而下一步咧，我哋就會深入啲去了解裡面究竟加咗啲乜嘢啦。係好，啦。大家留意，希望咧呢一集咧令到大家咧睇咗咧對超加工食物咧都會有表面嘅認識，究竟你食緊嗰啲係咪超加工食物啦？係啦，即係嗱，我哋啱講咗啦，食物有4類4大類，又同大家再翻去聽下。第一個係一種原形食物，第二個係烹飪過嘅食物，第三個係加工食物，第4樣嘢係超加工食物。咁超加工食物嘅選擇，原來係呢啲嘢，我哋就特別要防止，或者係要多食營養品啦，要多食一啲嘅自然療法嘅食物然之後去幫助自己改善自己身體。冇錯，大家咧即係當然咧，我哋介紹咗呢個超加工食品咧，唔代表大家唔可以食嘅。不過咧，大家都要食得精明，食得叻，因為食完之後要學點解毒。係一個要解毒，一個要識得選擇。越多嗰啲你唔識嘅字咧，就越唔要買就唔好買。係啦，冇錯。好，我哋今日嘅節目到呢度為止啦，下一集再見，拜拜。我哋會帶俾大家更加多健康嘅知識㗎。係啊，我哋會繼續努力嘅。今日就到呢度啦，拜拜。